咁依家我哋配鏡咧，近視鏡係打2.5折嘅，鏡可以送一副太陽鏡、太陽眼鏡同埋個老花鏡，急住用。咁我哋1個鐘左右就有得攞嘅，990。咁呢啲係特製鏡嘅，咁折咗咧3折，折咗之後係297蚊。哦，即係呢個已經係漸進鏡嘅價錢係297蚊。呢個做緊一個特價，199就做到。哦，即係再平啲199就係漸進呢個 S1呢一個。係啦，冇錯。都幾好，日本㗎嘛。係嘅，佢係日本製造，咁佢都係亞洲人啊嘛，比較適合我哋亞洲人個眼球弧度，舒適度會好啲嘅。如果細路仔，依家預防近視，眼碗度數增長變化冇咁大嘅，就依家係有1300左右。咁售後嘅話係有啲咩保障啊？我哋有咁，如果攞鏡30日內唔舒服，或者戴得唔夠清，可以翻嚟復查調整更換一次嘅。呢係日本嘅眼底照相機。如果近期眼底有唔舒服可以過嚟 check 下都得嘅。呢個係照出我哋眼底有冇白內障、青光眼同埋黃斑，可以提前預防我哋眼底疾病變嘅。有免費嘅。Hello， 我係艾琪，今集帶大家深圳配眼鏡。咁依家我哋配鏡咧，近視鏡係打2.5折嘅現片。咁如果好似做漸進或者特製鏡就係3折，國際大牌都係一樣嘅。你依家仲有配鏡可以送一副太陽鏡、太陽眼鏡同埋個老花鏡。哇！呢啲款都幾靚喎。係嘅。呢啲都係送嘅。係啦，咁出去玩就可以戴下。如果哇，呢個款都好睇喎。自己冇需要咧，就可以俾屋企人都得嘅。啱嘅就帶走，天光嘅就99蚊就得㗎。呢個都好靚喎，紫色啊！呢款都係我哋配鏡嘅，可以免費送嘅鏡框嘅，係啦 ，PR 同埋呢啲金屬夾都有。咁下低呢啲咧就鈦金屬，鈦鋅面嚟嘅。咁呢啲咧就50幾蚊就 OK 㗎啦。呢一個都係50幾蚊，呢啲係咪冇咁可以屈㗎？呢隻可以嘅，可以。因為有啲係屈到。係嘅，咁鈦金屬佢個韌性同埋個襟腐蝕性係比較好嘅，同埋比較輕身，就冇咁重。哇，原本呢個鈦金屬呢個係700幾蚊喎，折咗係169啫喎，差好遠喎。呢啲款都好靚啦，呢啲斯斯文文嘅咩，影相打卡都靚。大牌嘅啦，同啲大時嘅，咁呢啲咧300幾蚊。呢排都係300幾蚊。係嘅。唔錯唔錯，而家就驗眼先。依家驗埋眼，呢個咧係我哋日本嘅微加克電腦中銀屏咯，可以推出我哋大範散光近視。放鬆睇住先。依家睇開咗個圖片，望入邊綠色嗰啲。咁啲初步數據出咗嚟啦，睇住散光有少少明顯嘅，呢個係初步數據。係上邊。啊，散光係100幾，300幾呢個。呢個遠視。哦，遠視係300幾。咧係我哋 check 度數嘅依字表，正常個視力效果咧會睇到1.0最尾呢下。咁近視 check 咗，呢個叫做散光圖。如果有散光嘅朋友就會覺得有1-2條線深色、黑色明顯嘅。咁出完散光會做一個散光逐位精準，精準之後咧，好咁我哋睇嘢會再實啲，冇咁散嘅。呢個叫做光。出完散光咧。係一個眼睛嘅度數同紅對比，呢個正常近視嘅朋友就係紅色色或者紅一樣清嘅。咁如果係反咗，就係綠色清嘅。係啦，你係遠視就係綠色可以嘅，紅色會差啲。出邊試下。咁出完度數咧，呢個遠視嘅度數啦。咁出嚟試戴睇下有冇頭暈，有冇唔舒服。如果有嘅，就及時同驗光師反饋，我哋會對你嘅度數做一個調整嘅。行下睇下路面有冇浮，
係啦屋企人可以引講。如果度數試低咗冇問題，咁就可以揀埋鏡框，做埋呢個機。呢個係蔡司嘅 Vis-a-Vis 1000。比如果你要做漸進嗰啲，就需要用到呢個機器。喂，咁企喺呢度，係啦，企喺個腳印，平時睇前邊，咁機器會出你3個相片嘅，2個側面，1個正面。咁呢個咧會出我哋佩戴新鏡框嗰啲數據。係啦，咁配出嚟咧個佩戴啊，同埋我哋戴啱嘅角度嗰啲會比較好，舒適度會提升嘅。到位。咁初步嘅相片出嚟啦，就係呢個你係個正面嘅。OK， 咁依家個佩戴新鏡框數據出咗嚟啦，有我哋戴新鏡框個瞳高啊，同埋傾斜角、鏡面角同埋鏡眼距呢啲都有嘅。呢部咧係日本嘅眼底照相機。如果近期眼底有唔舒服啊，可以過嚟 check 下都得嘅。呢個係照出我哋眼底有冇白內障、青光眼同埋黃斑，可以提前預防我哋眼底側病變。有免費嘅，如果配鏡或者帶屋企人過嚟想照下都得嘅，免費嘅。呢邊咧有一個加工機器，如果急用鏡嘅朋友啊，我哋有國產片可以買 1.67 嘅。如果急住用，咁我哋1個鐘左右就有得攞噶啦，可以行下街，再翻嚟又有噶啦。呢個我哋現成有呢個度數片就可以即時做到。咁鏡片嗰啲優惠係點樣啊？就好似開頭我講咗，如果係配近視鏡嘅朋友，係 Hoya 嘅。咁如果度數唔深嘅朋友，配 Hoya 最普通個近視鏡，最普通最基礎嘅折射率，呢個係標準590蚊。咁我哋現成片590蚊，打個折折咗25折，折咗之後係100幾蚊。哇，好平喎！150蚊都有就。即係如果呢一個再揀個0元嘅鏡框，就淨係147蚊。係嘅，冇錯。已經可以拎走個眼鏡。咁如果係配一個藍光嘅，佢個呢個原價係1090，咁我哋折咗咧係200幾蚊，270。啱啊，因為我成日睇電腦嗰啲就配防藍光係最好啦。係咁，如果好似深度數有600幾度，想要比較薄、比較輕嘅朋友，可以配到最盡呢個1.74嘅。咁佢嘅原價咧係2990，咁折咗咧係700幾蚊。安雅呢個牌子都幾好，日本㗎嘛。係嘅，佢係日本製造，咁佢都係亞洲人啊嘛，比較適合我哋亞洲人個眼球弧度嘅，舒適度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好似屋企人有需要配漸進咧，就睇呢啲啦。咁漸進都有研究嘅，漸進咧有闊度嗰啲啦。咁普通級數嘅咧，佢個視野區會稍微細少少，係啦。咁如果好啲嘅漸進咧，佢個視野闊度、睇近位都會大啲。原視一呢個最普通嘅原價呢個990，咁呢啲係特製鏡嘅，咁折咗咧3折，折咗之後係297蚊。哦，即係呢個已經係漸進鏡嘅價錢係297蚊。係啦，依家有一個呢個做緊一個特價199就做到。哦，即係再平啲199就係漸進呢個 S1呢一個。係啦，冇錯，咁好似係配其他啲。呢個199係咪都照送嗰啲太陽眼鏡？係嘅，係嘅，冇錯，都送。如果係藍光呢啲就1590，咁折咗係400幾蚊。漸進嘅，又睇遠又睇近，一副鏡搞掂。話需要揸車嘅，咁就建議視野闊啲好啲啦。聽嘅咪都建議可能用翻 S3或者 S5就比較好啲啦。咁最好再好啲嘅級數就 X 系列啦。即係如果係配變色嘅朋友，就可以睇睇依視路嘅，都有現成片，
都係打2.5折，咁原價係1780，咁折咗係400幾蚊。牌嘅變色咧都係灰色嘅，咁如果可以好似要其他顏色嘅朋友就可以睇下定製鏡呢啲，佢又有好多選擇。呢啲如果細路仔依家預防近視，可以睇下呢啲嘅新樂同埋依視路嘅星最好。我哋依家做一個特價，呢啲防控鏡片即係掩換度數增長變化冇咁大嘅，就依家係有1300左右就可以配一副啦。即係延遲佢嗰個變壞嘅速度啦。係啦，係。咁售後嘅話係有啲咩保障啊？我哋有咁，如果攞鏡30日內唔舒服或者戴得唔夠清，可以翻嚟復查調整更換一次嘅。如果係鏡片質量問題或者鏡架質量問題，普通嘅國產片咧係半年嘅，鏡架都係半年嘅。如果係進口片蔡司依視路Hoya嗰啲就係1年嘅質保。如果眼鏡戴咗鼻托嗰啲容易跣換鼻托、換螺絲同埋腳套爛咗呢啲都係免費嘅，唔使錢。我哋所有分店都係一樣嘅服務。問題嘅就直接同我哋門店聯繫。好啊，明白。如果我哋俾到有嗰啲包裝袋嗰啲咧，有需要都需要帶翻嚟嘅，因為包裝袋係廠家嗰邊需要回收，即係萬一你係質量問題，我需要更換嘅包裝袋就需要攞到噶啦，係啦。到有問題就帶翻嚟得噶啦，我哋會幫大家處理嘅。想睇更多深圳好去處，記得 follow 我艾琪啦。有啲咩問題就留言問我啦。下集見，地址我就寫喺呢一度啦。